家好，今日咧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因為龍騰四海今日係第100集。今日係2026年嘅7月19號，而家晚上係8點30分。今日咧大家見到我哋個畫面有啲唔同，就冇影嗰個招牌龍騰四海，亦都咧我換咗件西裝啊，為咗紀念呢個100輯。咁今日個題目咧好怪啦，即係一路係講時事啊，講國際時事呢啲咁嘅嘢。今日唔係，今日講乜嘢咧？第100輯係講叫做預制菜與獨立思維。點解個題目咁怪咧？咁就因為有今日朋友同我傾開偈，咁講起預製菜，咁話幾得意喎，講下啦。因為本來我嘅原意嘅設計今晚咧就講今年2026年下半年嗰個世界個局勢，我預測一啲嘢嘅。咁但係咧就而家今晚我就改變咗啦，咁啊留翻以後先再講。預製菜係一個比較即係近年嘅新嘅名詞，即係自從兩餸飯之後嘅一個香港人嘅一個新嘅名詞。咁咩叫預製菜咧？咁即係而家我哋去酒樓食飯，去邊度快餐店食嘢，咁好多時咧發覺啲嘢咧唔係咁好食。咁有人咧就係響呢個 YouTube 嗰度咧就寫咗，就啲酒樓方面嘅員工咧就透露咗出嚟，佢話其實我哋而家食緊嗰啲好多都係預製嘅嘢。咁預製嘅嘢就係響深圳嗰度多數啦，即係未必喺香港，因為香港人工貴啊嘛。預先整咗啲嘢。尤其是難整嗰啲，要燜好耐啊、搞好耐嗰啲咧，佢預先整好晒啦，然後一包包咁樣包好晒啦，就運落嚟香港，然後咧就香港嗰邊咧，揾個廚房工人，未必係廚師啊，廚房工人拆開個包嘢倒出嚟，擺落微波爐或者係其他嗰啲地方加熱，跟住就捧出嚟俾你哋食。咁咧就我哋俾嘅錢咧，就係俾嗰啲咁嘅廚藝嘅，即係你以為有個廚房有個大廚，然後咧佢就喺廚房度好心機咁慢慢買啲材料翻嚟，慢慢燉，慢慢整，熬幾個鐘頭，熬煲湯或者咩芡汁，搞好耐，然後拎出嚟俾你食，有冇咧？有，你俾幾多錢咧？係嘛？好啦，咁預製菜同獨立思維就唔拉更嘅喎。咁點解你要個題目要楞埋嗰個獨立思維咧？咁因為我從預製菜呢個題目裏邊就聯想到一啲獨立嘅思維。咁香港人成日都話，我有獨立思維independent thinking， 嗰啲唔係獨立思維。香港人大部分都唔係獨立思維，係一啲叫做羊群心態。人哋講乜你係講乜，人哋講預製菜你咪講預製菜咯。咁人哋講預製菜就話邊幾種預製菜就係我唔噏啲名啦，費事啦嚇。即係包括你睇下網上嗰啲咩酸菜魚嗰啲咕嚕肉嗰啲梅菜扣肉之類嗰啲啦，唔好噏晒出嚟啦，費事同人宣傳。大家上網揾。咁預製菜、獨立思維、羊群心態。咁頭先我講咗啦，如果你一般人嘅所謂獨立思維就話我預製菜咪講咯，有啲咩叫預製菜啊？點乜乜物啊？點整法啊？咁樣嗰啲咪叫做羊群心態，啲人講乜你咪講乜啦。
咁我呢個節目咧係講邏輯思維噶嘛，咁我係借題發揮，即係攞住預製菜呢一個名稱，又經過咩叫獨立思維？就經過我入咗我腦裏面之後，由我分析過、過濾過、消化晒之後，用我嗰個思維聯想到嘅嘢講翻出嚟，咁啊叫做獨立思維。香港人好中意係叫做獨立性思維，因為香港啲人好中意加個性，就係一般性啊、獨立性啊、咩性啊咁啊，性泛濫啊！我哋即係玩即係搞教材嗰啲人成日都話香港人性泛濫，乜嘢都加個性嘅，咁我就唔講嘅，我獨立思維，我就唔會講獨立性思維嘅啊。好啦，預製菜產生咩效果咧？嗱，我哋而家今時今日呢個社會一路進步到，我哋有啲叫做預製菜，係點樣應運而生嘅咧？嗱，你睇下而家最近好多啲酒樓食肆啊，呢啲快餐店啊，酒樓好多執笠啦。個原因就大家都明㗎啦，梗係租貴、人工貴，食材貴，乜都貴。咁於是點樣咧？就要生存啦。生存即係點啊？咁啊諗下啦，咁啊 cut cost 咯，將個成本減輕咯，係嘛？喂，請個點心師傅幾多錢啊？請個大廚幾多錢啊？講緊萬聲啊，2、3萬起碼啦，係嘛？最低限度啊！咁你個廚房要請幾多個伙計咧？係嘛？但係如果你係用預製菜，咁你會慳幾多錢咧？係嘛？咁個所謂應運而生咧，就係話，喂，點解啲人以前唔識諗住預計菜嘅咩？唔通啲人以前啲人蠢過而家啲人？即係我嗰代嘅人啊，係咪蠢過而家啲人咧？咁梗係唔係啦？越早期嗰啲啊，先秦嗰啲先最叻啊！春秋戰國嘅時代啲人就仲叻啊！你而家有冇以前春秋戰國呢啲中國人咁叻啊？冇，唔係話你越係個朝代新，你啲人就會更加叻，唔係你可以講 high tech， 有啲嘢以前冇嘅，即係等於預製菜以前係冇噶嘛。好啦，咁點解要預製菜咧？唔通以前啲人唔識咩？以前都啲人都識諗㗎，點解佢唔做咧？佢等到而家呢個時代先至做咧？呢啲咪 independent thinking 咯，獨立思維。點解咧？好啦，歸根究底有幾樣嘢，我而家就聯想到出嚟嘅。第一樣嘢就係嗰個叫做利益最大化，呢個大約喺96、97年嘅時候出現嘅。咁當時咧一出現咧，我就已經講就話大鑊，一有咗利益最大化咧，咁呢個世界就非常之大鑊。咁點解咧？因為如果個個都話要利益最大，即係賺到盡，咁邊個蝕到盡咧？係嘛？即係等於而家特朗普咁，美國優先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咁你美國係最偉大，乜其他人冚唪唥全部渺小㗎咯喎，係咪啊？即係個世界點解會變成咁咧？就係話，由於你有啲人諗啲嘢唔係諗雙贏啊嘛，唔係話有着數大家齊齊分啊嘛，係咪啊？你一個人立晒啊嘛，人哋你啊食大餐，人哋食蕉皮，即係咁樣，係嘛？咁好啦，咁啊帶出咩嘢咧？帶出一個最低工資嘅問題啦，咁即係話你而家香港點解啲嘢唔掂咧？啲鋪頭又執笠咧？因為你人工貴、租貴、乜嘢都貴、食材貴，樣樣都貴，係嘛？
咁香港最低工資幾多錢？你話香港人工貴？香港1997年嘅時候，啲人揾幾多錢咧？係揾1萬銀。而家揾幾多錢咧？係揾萬幾蚊。啊！咁你人工貴唔貴咧？香港嘅最低工資幾多錢啊？43蚊。英國幾多錢咧？英國嘅最低工資等於香港嘅120蚊。澳洲幾多錢咧？澳洲嘅最低工資1個鐘頭等於港紙140蚊。咁人哋啲人工唔貴，貴過你香港幾倍啦。咁人哋嗰啲鋪頭話全部執笠，啱唔啱啊？咁你話佢租貴啊嘛？咁好，租係貴，租貴唔緊要噶。而家個問題就係人工平啊嘛。點解人工平啊？因為你要孭蝕埋蝕啊嘛，你要賺到盡啊嘛。咁有啲人賺到盡，佢咪嗰個俾你嘅人工咪俾得少咯，係嘛？佢要賺到盡啊嘛。好啦，所以預製菜帶出嚟呢個問題，就唔係預製菜咁簡單，而係我哋日後我哋嘅生活係點樣啊？就由預製菜帶出嚟。我獨立思維咧，就話俾我聽，預製菜將會係慢慢成為一種風氣，因為你就唔好食，係咪啊？因為佢都要生存啊嘛。我請唔起廚師，我請個廚師，我有利潤就減少咗好多，我揾唔到錢，咁我咪搞預製菜咯。咁如果我係做預製菜，隔離嗰個唔做預製菜，咁個預製菜嗰個咪繼續生存咯。嗰個唔係做預製菜嗰個咪執笠咯。咁你又唔係咁，大把人都可以唔使預製菜㗎。係啊，咁你俾幾多錢一餐咧？你食預製菜嗰啲，你預佢100蚊樓下係一個人。你唔係預製菜嗰啲，你係205蚊一個人。咁你而家個香港嘅環境有幾多個食得起一餐飯？唔係偶然一餐喎，你餐餐食啊，值250蚊啊，一日幾多錢啊？3餐啊，阿哥哥，一日食1000銀啊，差唔多係嘛？750蚊一日啊！咁大班人食得起，咁但係問題就話點解咁多啲米芝蓮冚唪唥全部執笠咧？你冇嗰啲客啦嘛，已經你個中產已經萎縮咗啦嘛。你香港走咗40萬人啊嘛，嗰40萬人係消費得起噶嘛，明唔明啊？係嘛？好啦，咁由預製菜所引起呢個獨立思維就係話，我哋未來嘅生活裏邊，預製菜可以講係越嚟越多。呢係你又唔好食，咪要自己屋企煮咯，係嘛？咁自己煮係咪一定好慳？理論上係慳過出酒樓食，但係如果個個翻屋企食嘅時候，酒樓賺唔到錢，執一粒之後做咩？轉去做咩？去賣菜、賣豬肉、賣魚。咁你個個走去街市買嘢，翻屋企自己煮，咁你嗰啲豬肉啊、魚啊、菜嗰啲會唔會貴咧？因為佢謀取暴利啊嘛，要利益最大化啊嘛，咁咪一樣條數即係譬如話你而家兩餸飯，我唔食兩餸飯嘅，點解咧？唔係話新嬌肉貴，而係我識計數，即係話你一個餐兩餸飯幾多錢咧？30-40蚊一盒飯有啲貴啲，有啲平啲咁問題就係話你要賺錢。而家兩餸飯都有啲執笠喎，點解啊？租貴啦，你喺灣仔嗰啲咪好貴租，呢幾廿萬租一個月係嘛？咁嗰個都好嘢啊！喂，幾廿萬租要嚟做兩餸飯，咁你即係呢個都好叻啦，係咪啊？咁啊，卒之執笠啦計錯數噶嘛。好啦，咁講嚟講去做生意係計數嘅啫，成本效益係咪啊？幾多錢跟燈油火蠟嗰啲咁你咪計咯。咁我點解唔食呢個兩餸飯咧？因為你計到條數啊嘛。喂，你一個飯盒兩餸嘅30-40蚊，除咗租
同埋人工燈油火蠟之外，呢啲可以慳啊？要賺錢喎，租唔可以慳，人工唔可以慳，咁慳乜嘢啊？咁咪食材嗰度慳咯，響食材度慳，咁即係點啊？俾啲咩你食啊？咁你咪計到數啦，哥哥啱唔啱啊？好易計嘅呢條數。咁你長期食兩餸飯，食埋嗰啲咁嘅嘢嚇，我唔知咩嘢嚇，我唔敢批評人哋嚇，即係話如果你計成本嘅話嚇，咁佢俾到啲咩好嘢你食咧，我真係唔知。可能嗰個好有良心啊，連唔賺錢嘅，咁佢又送俾你啦嚇，我做慈善嘅係嘛，一樣買咁靚嘅嘢俾你食，唔知有冇嚇？咁所以就係話，而家我哋嘅生活，我哋點樣教啲仔女咧？點樣教啲孫咧？我哋咁嘅年紀，我哋將我嘅經驗話俾佢聽，即係未來個世界裏邊，隨住嗰個社會一路咁變遷嚇，咁我哋會點咧？我哋嘅生活係咪越嚟越好咧？嚇！基於呢個咁嘅 maximization of profit 利益最大化之下，如果佢唔改嘅話，我哋嘅生活係咪會越嚟越好咧？大家都有數得計啦，係咪啊？所以由呢個預製菜引發出嚟嘅，咁就係一個獨立思維。獨立思維就話俾我哋聽，你要諗嘢，你唔好做羊群心態嚇。你見到一樣嘢，你就去諗，咦？呢樣嘢出現咗之後，會發生乜嘢嘢咧？未來係會點咧？即係當然我哋好難去抗拒啦，係咪啊？即係個社會一路咁變嚇，以前就一鋪養三代，咁啊而家冚唪唥全部 PK 係嘛？咁啊講嗰個都可能就嚟講嗰個都死咗啦，有啲已經係嘛？死咗之後啲後人咪喺度捱緊啦嚇，等申請破產或者俾人申請破產啦，一路賣緊嘢咯，係嘛？好啦。由呢個預製菜引發出嚟嘅獨立性思維啊，唔好講個性字，獨立思維係會咩咧？就係話我哋未來嘅日子裏邊，我哋點樣部署，我哋點樣生活得更加好？咁你頭先我一開場嘅時候我講咗啦，唔通以前啲人唔識諗預製菜嘅？以前啲人有要求嘅，我哋細個嘅時候啊，食碗雲吞麵啊！人哋喺個街度擔住個擔挑，一頭一尾有兩個箱，整個火水佬喺裏邊，3毫子一碗雲吞麵，好食過你而家40幾蚊一碗。我有一次去有間乜記嗰度，我淨鬧佢我哋有冇搞錯啊？呢啲係咪人食嘅嘢嚟㗎？40幾蚊一碗雲吞麵，俾啲咁嘅嘢我食？點解啊？人性嘅問題。以前啲人咧，佢去做一啲飲食，除咗去揾食之外，佢為咗謀生之外，佢有個良心，有個責任，有個使命，佢係會整啲好嘢出嚟俾人食嘅。佢唔係純粹係為揾錢，佢揾錢之中，佢俾翻啲好嘢俾你。就算我細個食條油炸鬼都好食啲㗎，油炸鬼白粥啫嘛，鬆糕啫嘛，好簡單嘅嘢啫嘛。而家啲油炸鬼用咩啊？又落啲 chemical 嗰啲咁唔知乜嘢落去。而家我哋成日食埋啲咩嘢？咩劑係嘛？你食乜嘢佢都擺啲化學嘢落去，係咪？點解？啲人咪冇良心咯，因為擺咗落去之後。佢會賺得多啊嘛！我哋而家出去買樽嘢飲下，乜嘢味都有嘅喎。點解啊？人造香味，人造色素你要荔枝味整荔枝味，你要芒果味芒果味，你要西瓜味整西瓜味，係咪啊？10幾蚊一樽啊，係咩嚟㗎？飲啲咩落肚啊你？係嘛？所以我哋又話，由於呢個預製菜。引起我自己嘅聯想，
我就會同啲人傾下，喂，而家我哋生存喺呢個世代，咁我哋係差唔多夠鐘啦，冇所謂啦，係咪啊？因為我哋點解咁長命咧？因為我哋細個食嘅嘢係健康啊嘛，organic啊嘛，以前我哋冇膠袋噶嘛，攞條鹹水草，揾張舊報紙喺個豬肉檔買嚿豬肉，揾張報紙包住，跟住揾條鹹水草紮住嗰啲拎翻屋企噶啦嘛，係嘛？冇乜嘢農藥啊，冇嗰啲咁嘅化學嘅嘢啊嘛，係咪先？即係我好多年前咧，同呢個廣東農業大學一齊去湛江嗰度教啲蝦農養蝦。其實我而家好少食蝦蟹，即係我哋教嗰啲蝦農，喂，唔好買嗰隻飼料啦，嗰隻飼料邊度嚟嘅？喺台灣嚟嘅，台灣嗰個最叻嘅，咁全部啲嘢都係佢哋搞出嚟㗎，嗰啲化學好犀利㗎，咁嗰啲咁嘅飼料咧，就全部係激素、抗生素就運咗過嚟福建，由福建就再運入嚟。咁幾過癮嘅喎，因為以前啲養蝦一年咧就一造嘅啫，用咗呢個飼料之後咧，一年就3造，於是好快嗰條村咧冚唪唥全部起晒新樓。咁但係幾年之後咧，嗰啲蝦一路死啦，因為長期咁樣用呢啲飼料咧，啲蝦都知得唔掂。咁你話佢唔掂，咁佢自然會消失㗎啦，被淘汰㗎。你又啱啱講錯，因為咧。死蝦又係有人收嘅，8折收翻嚟，然後賣俾啲好 cheap 嗰啲酒樓，或者係嗰啲冇良心嘅酒樓就死蝦死蟹就要嚟賣俾我哋食。咁我哋食落肚裏邊，第一有啲死蝦死蟹啦，已經死咗㗎啦。第二咧，佢係長期俾嗰啲咁嘅抗生素同埋激素嚟到飼養嘅，係嘛？咁我哋咪食埋呢啲咁嘅嘢咯。咁你話喂，咁樣我哋咪咩都唔使食啦，食菜有農藥，食魚又深海魚又有呢個雪茄毒，乜嘢都乜嘢都有問題嘅。呢個世界係呢個世界而家係乜嘢都有問題，咁可唔可以改變？可以噶嘛，我哋人嚟噶嘛，點解我哋改變唔到啊？咁咪大家諗下咯。有啲人係唔想我哋改變啊嘛，因為要謀取暴利啊嘛。咁邊個謀取緊暴利啊？咁大家去諗咯呢啲嘢。我就唔講咁多啦。所以咧，今日講出呢個咁嘅話題咧，係我哋100輯裏邊，我就提醒大家，我哋一定要有獨立思維，同埋我哋要諗啊，即係話而家個世界而家變成咁，我哋有冇辦法咧？我哋嘅下一代或者我哋再下一代，將會點樣樣？而家睇到咧，嗰個疾病咧係年輕化嘅，無論心臟病、糖尿病、乜病物病都年輕化。點解？我哋嘅食物有問題啊嘛，食物鏈有問題啊嘛。咁有冇人去改變啊？似乎冇乜邊個政府去做呢樣嘢喎。香港已經好叻㗎啦，食物安全中心，因為我以前搞咗個食物安全關注組，我成日同食物安全中心嗰個何醫生開會傾偈嘅。香港政府算係真係做得幾好嘅，但係夠唔夠咧？仲可唔可以再好啲？因為個源頭嘅問題，我哋而家唔係香港種㗎嘛啲嘢，唔係香港養㗎嘛啲豬嗰啲咁嘅家禽嗰啲咁個源頭嗰度點樣咧？到唔到我哋話事咧？嗰邊可唔可以控制得更加好啲咧？好多嘢我哋呢個咪就係獨立思維。由一個話題裏邊引發出嚟，可以好多嘢，咁呢就叫獨立思維。好啊，今日講到呢度為止，中意嘅俾個 like 留言 share 好多謝。